有撚勁。大佬，今日啲女得唔得啊？喂 ，Angel， 大佬，今期最紅嘅靚模，最紅係佢噶啦。好啦，大佬，唔阻你啦，我哋翻房 happy。慢慢啦。喐到手，唔使，等我哋嚟，做嘢。使乜驚啊？收咁多錢，死到底啦！揦嘢！
簡單。走得就走啊，唔使理我。我屌你啊！打佢走！你去邊啊？我去攞啲嘢。呢次係我第一次中槍，一陣間忍住啊，會有啲痛。我唔會死㗎，我驚。彈頭拎咗出嚟，冇事啊。打俾傑聰未？打咗俾佢啦，差唔多到。頂住啊！喂，喂，冇嘢啊？冇嘢啊？有嘢出聲啊！春哥，華哥，傑叔，嗱阿林，叉燒頂唔住。新聞報導單嘢你哋做啊？咁大單嘢，我冚唔落。屋企有大有細，我唔想俾人釘牌。如果冇咗呢個兄弟，我唔爭在冇埋你呢個朋友。知道啦，華哥。大佬，呢單嘢唔係咁簡單，我覺得我哋有鬼。大家係自己人，唔會有鬼。嗯，你講我啊？唔講得。喂，開槍。好啊。
都唔係用嚟降住自己人，槍亦都唔係用嚟指住自己手足。大佬，咁仲繼唔繼續㗎？單嘢已經黃咗啦，唔會再咁容易揾到佢。你揾唔到唔代表我揾唔到，大佬我去。春，冇勉強。老總，而家呢單嘢牽涉到全港市民嘅安全，已經唔係反黑咁簡單。我覺得我有需要知道晒我下屬嘅所有行動。OK， 你交俾我處理。喂，啱啦，有嘢想問你。Sorry sir， 不如你先問佢點解今日唔批啲飛虎隊，搞到我制止唔到件事。點解 Jackie？ 我咩都唔知，點批俾佢啊？係咪同停車場嗰單槍擊案有關？你問佢啦。係。咁有啲乜嘢係我哋唔可以知嘅呢？我插咗條針喺度4年，佢而家非常危險。咁你真係驚我爆出去啊？原則上越少人知佢就越安全。Sir， 3日，我一定拉到人翻嚟。老總，如果我哋再咩都唔知，我哋對 team 好難幫佢。就憑你點拉人？翻嚟啦！你幾時翻㗎？好掛住你啊！你都唔知我幾咁擔心你啊！你上次講過今次翻嚟唔會再走，係咪真㗎？你可唔可以幫我知？呢份你兩個嘅，超人，你抽100萬，剩翻400萬俾叉燒，你攞翻小樓鋪，由而家開始唔關你兩個事。你當我係咩啊？我當你係兄弟。兄弟？兄弟為錢嘅咩？啲錢我都唔會要啦。華哥仲得㗎。如果你真係要幫我嘅話，你一陣間送去醫院，搞掂單嘢咪一齊走咯。你為我冇埋呢隻腳啦，我唔想你連命都冇啊！你做個女啊，唔使你養啊！你夠有啦。講句嘢聽下，我想同華哥傾兩句。老豆，揾你啊！一晚時間，我今晚對冧佢。聽日我會去醫院探你。驚啊！唔使驚，我都唔使驚，冇事冇事，一定冇事。搞掂啦。華哥，都俾你哋擺咗上台啦，我開個條件都唔過分啦。講啊！嗰1000萬，我同阿春要攞500萬。你講咩啊？春，你邊位啊？你咁同我大佬講嘢？春，阿嫂都係為你好啫。如果你唔願意嘅話，我唔會逼你。喂，係我啊，菲菲，我股票輸咗成1000萬，
嚟緊禮拜一要補倉，你幫唔幫到我啊？幫你唔係問題，不過你有冇同你老公講㗎？你知佢幾壓榨㗎啦。有1000萬咪壓榨得咯。咁我睇佢都冇。今晚嚟我別墅先講啊，我晏啲 send 個地址俾你。都要去㗎啦，係咪啊，大佬？菲菲姐，大佬喺入面。菲菲姐，呢邊。菲菲姐，我嚟咗啦，錢呢？你唔係諗住嚟到攞完錢就走係嘛？你知唔知你要陪我做啲咩啊？個人都嚟咗啦，你想做咩都得咯。吓？我聽唔到你講咩喎？我話我人都嚟咗啦，你想做咩都得咯。好啊，我而家要你拉我上嚟。春，你留喺度。走，菲菲你走。你冷靜啲啊！而家最緊要搞清楚，點解我哋每次行動都俾人知道？如果我哋真係瀨嘢啊，叉燒同超人咪仲大鑊。錢都唔攞，搞咩啊？冇啊，大佬。我去揾龍叔。我又去。我都去。我自己去。去邊啊？咁得閒，返差館坐下先啦。點啊？陳 Sir， 佢咩都唔肯講喎。喂，尋日下晝3點喺西貢嗰單槍擊案，有冇你份？哇，阿 Sir， 你咁睇得起我啊？我唔識揸槍噶喎，你有請我快樂啊！
我衰死入嚟都係衰拳頭嘅。啊，不過如果你警察部下次請人嘅話，我都可以入嚟學下揸槍嘅。好啊，我哋成日都唔夠人噶啦，咁多古惑仔邊拉得晒啊？你跟咗大話4年啊？你知唔知呢單嘢如果你衰咗，起碼坐紀錄啊？睇你都好後生啫，值得咩？你都當差好多年啦，一粒花定2粒花，睇嚟你都冇得升職噶啦。你仲咁搏，值得咩？尋日單槍擊案係咪你哋做㗎？槍擊案？我都唔知你哋喺度噏乜。唔使扮啦，上晒報紙啦。咩啖？邊有人睇報紙㗎？而家都睇電話㗎啦。不如咁啊，俾翻部電話我睇下咪知咯。唉，你尋日下晝3點去咗邊做緊啲咩？我唔記得喎，陳 Sir。人年紀大咗，冇咩記性。唔係啩？尋日啫喎。咁我話翻俾你聽。你尋日下晝3點帶到去西貢康樂路停車場隊冧咗幾件，點知就俾人捕，係咪啊？我都唔知你講乜嘢。哇！你真係咁嚴重？咁要講翻俾你聽，你嗰啲威水史 recall 翻你啲記憶出嚟。由你2012年先接刀把手做紅興行動組嘅日頭，咁喺2013年你又帶隊去元朗嗰個車房嗰度隊冧咗幾件。去到2014年，你哋紅興同東星爭嘢，搞咗場大龍鳳，幾威！直至去到2015年，你同阿狗唔妥，先開始唔理紅興嘅嘢，係咪啊？你都好清楚我呢4年嘅嘢喎，不過你講咁多嘢，我冇咩印象。咁又唔止呢4年，你咁多年嚟嘅料我都有。我都好清楚，你舊年又拉咗我啦，想砌我啊？你差人嚟㗎，啱數咩？華哥，阿頭叫我做嘢做得到嘅咪啱咯，做唔到先叫錯。記住啊，你第時真係冇記性到，連你屋企都唔識返嘅，咁咪打電話俾我哋警察，叫我哋帶你返去。大佬，我而家好擔心菲菲嘅。嗱，我說話講喺前面啦，冇俾人知道邊個線我哋啊！你唔好攔我啊！線我哋嗰個，好大可能性係叫我哋做呢單嘢嗰個。雞包，大佬，雞包同我哋做咗咁多年兄弟，為啲小嘢線我哋係嘛？有律師嚟保釋你哋啊！寶仔，阿公叫你嚟㗎。係街包哥，佢有車喺出面等緊你哋。誒，再見啊 Madam。好快會再見㗎啦。哎喲，中喎大佬，好嘢啊！唔好意思啊，調咗間你哋差館嘅，還翻俾你哋。走啦！華哥，包哥叫我嚟接你㗎，上車先啦。華哥，我走先啦。唔該晒，寶仔。喺入邊摸成日，腳好攰，想行下。叫阿包喺路邊雞等我。阿哥啊，包哥吩咐唔好令我啲細難做啊。喂，我大佬要行啊，你都唔好令我哋難做啦，係嘛？咁我同包哥講聲啊。由而家開始，全部人取消休假，一定要釘死佢哋。Yes, madam. 媽，好耐冇裝香俾你啦。唔
該晒昌，成日幫我裝香俾我死鬼老婆。識幾廿年啦，唔係10幾年前你話我唔啱出嚟行，叫我轉行，我點會搞間佛堂啊？咩事啊？入去啦！行啊！大佬，下面好熱鬧咁喎。喂，唔關你事，行啦！喂，包哥，仲喺度啊？我哋啲人喺晒度啊！我識咗啦。下面班友係咪等緊我哋啊？好快有答案。華哥啊，不如我落去買啲宵夜俾大家食啊！咦都好啊，好餓啊，整啲嚟食啊！唔該晒，張哥。喂，有料啊！誒，唔該你整2個乾炒牛河，2個揚州炒飯，斬2隻雞添。咩都買晒啦喎，走啊！賣晒，咁冇生意啊？係啊，走啦！好啊，唔該你。喂，有差佬啊！而家揸走啊！試下上。邊個報警啊？我咯，唔做我生意咪報警咯。又唔做我哋生意，個肚又餓，去揾嘢食咯。揾嘢食咯。唔該晒。有，大佬走啦，架車喺出邊喎。喂，等先，你喺車度等我先。哦，喺車度等。喂，老婆，你執2件衫俾我，我行開幾日。你帶啲仔女去阿媽度啊。好啦，拜拜。2個細路咧？喺房瞓緊覺。包哥啊，個廁所濕濕地啊，揾人整下佢啦。好啊，廁所仲漏水添。冇趕時間啊，食埋飯先走啊！入門口聞到飯香啦。好啊。走。班手足琴晚成晚啊喺差館冇啖好食，借你個廚房炒幾個菜，坐下先啦，就食得噶啦。熱辣辣啦。煎肉餅啊嘛。腳球出嚟啊！冇得飯啦。喂，開飯啦。包嫂，一齊食飯啦！包嫂，叫你食飯啊！唔食入去睇晒路啦，入廚房幫老豆。事啊，媽咪。冇喎，爸爸同啲叔叔喺出邊傾緊偈啊，冇事嘅。唉，咦，好靚喎！不飯。食炒蛋先啦。食啦。
我都鹹到知咯。天啊！我頭先炒蛋嘅時候，你落咗糖嘅鹽啊？糖，好似鹽啊！糖同鹽搞錯咗唔緊要，有啲嘢搞錯咗會死得人㗎。點解要追埋我哋啊？啲飯幾好食。大佬問緊你嘢啊！好食，大佬，做埋先講好嘛？食完飯啦，答到大佬未啊？咁好味，咁時都會。哦，大佬煮嘢俾食，有手嘅，食多啲啦。點多啲飯啊！唔啊，成碗啦。舅哥同龍叔到底為咗龍叔個老婆嗰單嘢唔夠硬，定有其他嘢啊？好味，飯檔整得好。正所謂食得係福啊，着得係祿，食多碗唔怕㗎。就食飽就好答啦。花小同超人而家喺邊啊？唔該。咁刷得好，睇你食到幾多啊？好。呀，食唔落啊？食唔落傾定啲嘢啦。胃氣。大佬，我飽啊。好未？邊個指示你？佢哋到底想蘿蔔仔死定我哋死？整多碗。好啊。驚你唔夠飽添咧。嚟。
唔關我事，我俾500萬你搞㗎，單嘢又唔關我事。我得罪你咩啊？我哋犯咩家規啊？你咁對我？唔係我意思啊，唔係啊。咁即係九哥同龍叔嘅意思啦。成件事根本就係一個局。九哥同龍叔唔係反咗面嘅咩？龍叔大手嗰單嘢根本冇反到面。點解用多筆仔嚟試我哋啊？好 hea 我哋啦！九水檔而家俾人掃咗幾運，貨都唔見咗2批，佢2件頭馬俾差人拉咗，佢懷疑我哋社團有針，佢哋車一個所謂幫我工作嘅嘢嘅人，都係隻六哥未被差人拉過，八哥，佢全部你支水嘅人，所以老伯仔搞單咁嘅嘢，阿公就趁機擺佢上台。黐呢個局，等條針蒲翻上嚟啊！差叔同超人呢？死咗啦！佢哋仲未死，不過你放心，一定唔係佢哋2個。咁多嘅咧？我唔講啦，我唔講我一個死，講咗我就冚家鏟啊！阿哥啲咩搞我屋企人係嘛？三，六哥哥，八哥唔講得，一講咗我冚家鏟㗎。咦，八哥，羅文究竟喺邊？八哥，開龍嫂10隻豆豆，諗住着咗整到。阿嫂，搞好晒。假嘅啫，同你玩下嘅啫。唔好意思，阿嫂，啲碗唔好洗啦。拜。唉，今朝仲要喺度踎幾耐？大佬就話有嘢搞啫，我哋喺度打機咋。哇！喺度有機打咪算好啦。大佬話聽日去青島啊，到時驚連飛機都冇得打添啊！嚇，咁大鑊？大佬，我自己上去。繼續打啦！有冇話唔俾你打機？你嗰1000萬，你幾時俾我？聽日到咗青島之後，咪俾錢你咯。繼續。唔係你見到咁噶，你要信我啊！最衰係佢，所有嘢都係佢逼我噶，佢強姦我啊！春，點解你咁遲嚟啊？我一直等你救我噶。上次別墅爆炸嗰單嘢，關唔關你事？係我出埋嚟。喺你要利用我嚟懟冧佢嗰陣，我已經決定咗，跟你咁多年，你俾啲乜嘢我啊？我跟咗佢之後，我想要咩有咩啊？你做到咩？你個死仆街！春，使唔使佢哋自己決定啊？不過留翻佢條命，可以救到叉燒同超人。
又唔中啊！我事嘅龍叔，龍叔，你聽我出口，唔關我事嘅龍叔，龍叔啊！我嘈完巴閉咁啊，震公啊，震到個波都喐埋，咁我點打啊？哥哥啊，一場兄弟，你幫下我啦！佢送上我屋企，我先爆㗎咋。收聲啦你！幫口，佢夠捉咗我仔啦！喂，你哋細聲啲得唔得㗎？擺波落去。發現啦，開會，打電話俾佢大佬。係，等我嚟啊！我同佢有兩句。大華，講嘢。今次玩到咁大啊！你越玩越大，我驚你玩唔起喎。總之我個仔有咩頭暈身慶，我包保你冚家產。我冇嘢同你講，叫字頭話事人過嚟聽。你咁玩嘢嘅，我即刻殺咗叉燒同超人。我係話叫字頭話事人過嚟聽，你係咩？大華仔，阿公，唔好怪龍叔啊！由我噶做乜嘢都係為咗個字頭嘅利益嘅，仲要字頭嘅利益嘅至緊要，其他乜嘢都假嘅。必要時，你同埋嗰條命都可以犧牲，知道嗎？假如你俾人插咗針啦，我做工啊，我一定要幫你掹條針出嚟。啲粗重嘢我自己做得噶啦，我想要翻叉燒同超人啫。你想點啊？我打電話俾你。阿大，點啊？大學班癲狗唔留得噶，你哋話係咪？你哋話係咪？阿大，我只有一個底線嘅啫，就係保住我個仔條命。係喎。你執多啲人落去，有必要時攞埋佢條命都唔使理。喂，大佬，家字頭嗰張凳係你坐定我坐？你坐，你坐。大華仔，你喺我身邊跟咗我好多年，我要親自同你受事。字頭叫你做嘢，你做到就係啱，你做唔到就係錯。佢懷疑我哋寫條友走，你都好清楚我呢4年嘅嘢喎。高天跟咗我4年，唔信我啊？華哥，單人唔划算，唔好搏啦。求心安啫，喺菩薩面前，有邊個敢講話自己啱晒？天啊，出天井有啲嘢傾。喺出邊等我。
當你係兄弟。陳 Sir 就係你上司。係，我係差人。你知唔知？呢單嘢搞到咁結，都係為咗要揾你呢支針出嚟。你交我出去，係我欠咗你。我屌你啊！你幾時知我係差人？你頭先啱啱講咪知啦。阿哥，咁你想點啊？你想幫我啊，定拉我？記住幫我裝香俾我老婆啊！幫我裝埋。兩條契弟咧，開車。今日睇實啲，唔好出錯啊！我個仔仲喺佢手上㗎。你係咁嘢啊！你後生嗰陣時，你一帶你出嚟，一話打交，你就話要急啦，唔知急咗去邊度？你梗係點做老大㗎？盧叔，你冇仔，你有仔，你仲急過我啦。家下就算我同埋你俾人捉咗啊，我都唔使急啦，尿急。阿公，細路仔，等我好耐啦，就下先啦。阿公，冇呃你細啦，呢張凳邊個咁坐啊？你隔離冇乜頭髮嗰個或者阿林，唔好講廢話，換唔換啫？我話你聽啊，我仔有咩依喐嘅，嗰兩條廢柴你唔使旨意見到。老九，使乜咁長氣啊？想做龍頭啫，使乜學埋公啲嘢啊？你而家講完未啊？同我諗下。講完。大華仔，放咗攞筆啦，我俾條生路你。老豆，衰仔，好快帶你走。我兩個兄弟咧，我唔係幫你，我幫大佬啫。出邊啲人話你好抽得，好衰俾我哋睇啊！陳 Sir，我而家去緊洪興祠堂，我要拉人。大佬，即刻將個羅伯仔救翻出嚟，仲有個高天兒仔救翻俾我，咁我就放咗佢哋兩個。細路仔，阿公都為你好咋，你而家知唔知？屌！你講得完未啫？你而家就反啦！阿牛，拎佢出去！係嘅，龍叔。有嘢留翻拜山節講啦，講嚟講去三幅屁，我哋都聽咗幾十年啦。就算我聽唔厭啊，大華你都聽到厭啦，係嘛？點啊？仲換唔換人啊？放咗佢兩個先。我講條件啊！我有話俾你同我講條件咩？哇，驚到飆尿啊！仲啱嘅，屙乾屙淨至走啦。救我，大佬！俾翻個仔我，
如果唔係，包埋呢條廢柴。1、2，拉開。我保唔住超人，衰仔，走，對唔住你哋。你，阿牛，幫住，走。對唔住啊，我唔想。佢哋捉咗我個女，做兄弟，呢一槍下世還翻俾你。叉燒哥，你懟個大佬啊！你冇嘢啊？我打到你啊！老豆，打大佬咗先。舊哥走先啦，村咪就等你。阿牛，懟冧佢哋，俾錯搭埋個位。你咁抽得，公司唔會嘥咗你嘅。多謝哥哥，走。老豆，龍叔俾你搞掂埋，佢個位係咪可以俾我坐？衰仔，淨係識飲飲食食，成日俾屎我踩。我都未坐暖啊，死咗都唔一定你坐嘅，大班人叻過你啦。諗諗先啦。哎呀，衰仔，都話我坐先咯，教極都唔聽。上車啦！頂住啦！華哥啊，我就係坐呢個位喎，有啲咩指解細啊？我話俾你知，你條丸仔啊，成個字頭都話你早抽喎，出力咁大啊！槍呢，我真係麻麻。有我撚勁！
我引開佢哋，你頂住啊！咩度？我去揾高天。你涉嫌同多宗謀殺案有關，而家正式拘捕你。天，點啊天？Sir，我已經完成咗你俾我嘅任務。